我哋喺佢紫菜嗰方面去評價啦。即係紫菜佢有分脆唔脆啊，佢香唔香咯。我哋行家就叫嗰陣叫潮香味。有陣時叉起上嚟真係可以去到韌啊，即係咬落口要撕出嚟嗰隻感覺，咁就絕對真係唔係咁好嘅。飯嗰方面咧，就其實就佢可以食到粒粒分明、軟熟度啦，同埋嗰陣飯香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到你話嗰陣酸醋味、酸味咧，其實因為個個人口味好唔同，甚至乎有啲鋪頭咧要求問一問個客咧，你中意食濃味啲定係淡味啲嘅，咁去教翻個醋飯俾客食。師傅個手勢軟唔軟熟猜得，即係會唔會碾死咗粒飯，碾到變咗冧冧？我哋行家叫做變咗冧冧，糊仔咁啊，食唔到一粒粒。不過呢個係香港嘅師傅會咁樣講，哇！你整到啲壽司冧冧咁喎。